今集咧同大家喺 Disney Dream 上面做一個 full tour， 帶大家咧睇下船上面唔同嘅部分啦，有咩玩啦，有咩食啦。首先咧，我哋由 Deck 3呢度開始介紹，咁後邊咧就係我哋一開始上船嘅時候咧嘅 lobby， 即係中庭啦。大家都見到啦，前面咧有個 Donald Duck 嘅銅像啦。每一隻船嘅正中間咧都有一隻咁樣嘅銅像嘅。咁喺其他船咧就有 Mickey Mouse 啦、Minnie Mouse 啦、Daisy Duck 啦。最新嗰隻 Disney Wish 咧就係一個 Cinderella 嘅銅像嚟嘅，係個公主。我可以擺張相俾大家睇啦。因為而家咧 Disney 慶祝緊 Silver Anniversary at Sea， 即係25週年，所以咧就周圍都佈置咗一啲今次主題色，即係我呢件衫啊。天藍色嘅擺設啦、佈置啦，同埋咧有塊可以咧俾大家影相嘅佈景板。講到 Disney 最犀利嘅地方咧，一定係佢嘅細節啦。咁喺船上面咧有好多呢一類嘅裝飾啦，譬如咧呢一幅係 Mermaid 嘅畫啦。另外咧，因為而家係25週年嘅慶祝啦，所以喺側邊呢啲 porthole 咧就會有呢一啲嘅25週年嘅裝飾啦，咁大家咧就可以坐喺呢啲圈圈上面咧影相留念。Lobby 呢度咧亦都經常性有唔同嘅 character 同大家影相啦、互動啦。另外咧夜晚咧都會有啲表演節目嘅，譬如有人彈琴啊，有人彈吉他啊、拉小提琴啊咁樣。而家咧啲人已經係排緊啦，應該咧晏啲咧就有一個 character 會出嚟。3樓咧仲有呢個 guest services 嘅，如果大家留意下後邊嘅呢個裝飾咧，就係顯示咗成個世界，包括係歐洲啦、亞洲啦同埋美國所有嘅迪士尼嘅 parks 啦，同埋咧而家嘅船咧喺咩位置？譬如呢一個咧就係巴黎迪士尼啦，同埋咧我哋隻船啦 Disney Dream。就算喺樓梯嘅側邊咧，都有呢一啲嘅裝飾咧，就顯示到咧Disney嘅細心。落到2樓呢度咧，就有一個 Visitor Gallery， 有賣一啲嘅迪士尼相關嘅畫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喺船度咧買翻一隻翻屋企擺嘅。喺呢隻船上面咧，有3間嘅 rotational dining 啦，即係有3間嘅地方食晚餐。咁第一間咧就係2樓呢一間 Enchanted Garden 啦。咁入邊嘅佈置咧就係好似一個好大嘅花園咁啦，中間咧有個噴水池。Hidden Mickey。第2間咧就係後邊嘅 Royal Palace 啊，佢嘅佈置咧就係一個城堡嘅概念啦，亦都有一啲咧迪士尼公主嘅裝飾，例如係一啲畫。沿住3樓側邊，你喺旁邊就會見到好多呢啲 sketches 啦，一啲素描啦，就嚟到咧第3間嘅 Main Dining Room， 就係咧Animator's Palette 啦。呢度嘅佈置咧就係用畫筆啦、畫板啦，同埋用唔同角色咧嘅素描嚟做一個佈置啦。仲有一晚特別嘅節目咧，就係你可以畫自己嘅角色，然之後咧佢就會將你嘅角色咧投影去側邊嘅熒幕上面咧，令到佢咧會識喐啦、識跳舞啦，咁都幾得意嘅。嚟到3樓嘅船頭咧，呢度就有幾間鋪頭就可以買紀念品啦。同埋咧有啲 Disney Cruise Line 專屬嘅商品，咁我哋下一集咧就會同大家詳細介紹嘅。對 Disney 產品有興趣嘅朋友咧，就記得留意啦。喺3樓嘅船頭呢一度咧，就係 Walt Disney Theatre 啦。咁基本上成個 cruise 嘅所有最重要嘅 show 啦，都會喺入邊做舉行啦。例如有第一晚嘅 Golden Mickey 啦，跟住有 The Beauty and the Beast 啦，同埋咧今晚咧即係最尾一晚咧叫做 Disney's Believe 嘅 show。咁另外呢一邊咧就可以咧買一炮焗入去食。咁但係咧因為而家冇 show，所以咧冇開。
Walt Disney Theatre 咧就係3樓同4樓都有嘅，咁上4樓呢一度咧仲有個叫 Buena Vista Theatre， 咁就會 show 唔同嘅戲啦，包括咧最新嘅迪士尼戲啦，咁而家就有 Elemental 啦，有 Haunted Mansion 啦，同埋咧有 Indiana Jones。4樓嘅中間呢度咧就有好多部機咧，去俾你咧買翻你喺船上面影過嘅相啦。咁你好多影相位咧都有專業嘅攝影師咧幫你影相，打埋燈，確保咧你可以留低你最美好嘅回憶。咁點樣睇翻你影過嘅相咧？用你張 key 卡啦，拍呢一個位，然之後個 screen 咧就會撈晒你曾經影過嘅相啦，就可以咧放大佢，睇下靚唔靚啦。咁當然啦，如果你喺呢部機揀咧有水印嘅，咁你買咗之後咧，個水印咧就會幫你攞走。Digital 一張咧就要21蚊美金，如果係 print 都係21蚊美金，係咪好靚咧？喺4樓嘅船外邊咧有一條跑步徑嘅，個長度係640米。咁另外後邊咧仲有啲 shuffleboard， 咁就係一個美式嘅遊戲啦，好多 cruise line 上面都有噶啦。其實係你要做嘅嘢咧，就係咧揾支竿推塊板咧去對面嘅分數板嗰度啦。咁你會見到有7分啊、8分啊、10分啊。咁 off 咧就係冇分。咁如果任何窄界咧都係唔計分嘅。咁你嘅目的就好簡單啦，俾對方高分咧你就贏啦。4樓嘅中庭咧仲有呢個叫 The D Lounge， 咁就係一個舉辦好多唔同嘅船上活動嘅一個場地啦，包括有啲 trivia 啦，有啲 game show 啦，可以喺度教你點樣畫 Disney character 啦，教你點樣摺毛巾啦。咁你想玩任何嘅活動咧，上翻 Disney Cruise Line 個 app 咧就會見到咧唔同時段有咩活動喺度舉辦㗎啦。喺 Deck 4嘅船尾咧就係一個叫 The District 嘅地方，佢有好多唔同嘅 bar 啦，譬如 Evolution 咧就會係專搞 bingo 嘅 bar 啦。另外有啲 Pink 啦，就有啲彈鋼琴嘅表演啊，有啲 jazz bar 啦。咁夜晚如果大家咧想過嚟咧飲一杯 relax 下咧，就嚟呢度咧就啱晒啦。嚟到5樓呢度咧就係小朋友嘅天地啦。首先有個 Small World Nursery 啦，最細嘅小朋友咧就可以嚟呢度。另外咧有個叫 Oceaneer Club， 有個叫 Oceaneer Lab， 咁兩個地方咧都係俾小朋友咧可以入去玩啦。咁入邊好多互動嘅元素啊、遊戲啊，亦都有人睇住你嘅小朋友啦。如果大家咧帶埋小朋友嚟 Disney Cruise 啊，任何一隻船咧都可以咧將你哋嘅小朋友放心擺喺度咧，俾佢哋享受一個自己私人嘅空間。咁咧，你又自己咧可以享受自己嘅空間啦。最緊要咧，記得接翻自己小朋友就得啦。Pluto 啊，佢衫後邊仲有佢個名。介紹翻 Disney Dream 呢隻船先。咁呢隻船咧就可以有容納到4000個乘客啦，有1250間房。咁大部分咧都係我哋呢一隻房咧係叫做 State Room with Veranda， 即係有個 balcony 嘅。咁如果未睇 room tour 咧，可以睇翻呢段片右上角。另外咧，呢一隻船係 Disney Cruise Line 嘅第3隻船啦。咁佢嘅 Maiden Voyage 咧，即係第一次首航咧，就係2011年。6樓到10樓咧都係 State Room 嚟嘅。咁我哋都幾中意我哋呢一個房嘅位置。我哋今次住嘅房咧就係9024號房，就係喺9樓嘅船頭啦。咁有咩好處咧？第一個好處就係咧，我哋呢度上2層咧就已經係 pool deck 啦，而且係近 Adult Only 嗰邊 pool deck。另外咧就係因為5樓咧主要係啲 Kids Club 啦，所以咧越住得高樓層咧就相對會比較小朋友啦，同埋咧會相對靜啲嘅。咁對於我哋係2個大人嚟講咧，就相對咧會適合啲。咁如果大家有小朋友嚟咧，就可以咧揀翻5樓、6樓、7樓，就會咧啱啲啦。如果你唔知自己係向緊船頭定船尾行咧，睇呢啲星星就知㗎啦。如果係船頭咧，就係指住呢一邊啦；如果係船尾咧，你嗰2隻腳咧就會係喺呢2個星星嘅後邊啦。資深嘅 Disney Cruise 嘅 fans 咧，就會知道咧可以佈置自己嘅房門。就好似呢啲，佢哋咧有啲磁石啦，或者咧有啲嘅印咗自己嘅名啦。另外咧有呢啲
袋咧就可以收其他訪客嘅禮物嘅。俾大家睇下啲最靚嘅房門咧，就係咁樣。咁大家如果係擺咗啲禮物喺度咧，你就可以預備啲小禮物咧送做回禮啦。其中一樣我最中意嘅咧，一定係每一層中間嘅畫啦。每一層嘅畫咧嘅 theme 都唔同嘅。另外咧喺電梯口嘅側邊呢啲畫咧都會識喐㗎。佢咧聯絡咗呢一個叫 Midship Detective Agency 嘅 game 啦。佢有啲特別嘅機關咧，可以令到你同佢互動嘅。睇下。Here we are at the scene of the crime, the empty trunk of props. Dun dun dun. Detectives, use your flashlight to look for a clue. A broken clock. Report, detectives. The culprit must have broken it. Do you know what this means? Time to get a new clock? It means we know the time that the crime took place. 1:47 p.m. That seems like something that should be remembered and written down. Like a clue. See, go ahead and write it into your casebook. 不過我哋今次咧唔夠時間咧，所以就冇玩晒呢個 game 啦。如果大家咧嚟到 Disney Cruise 咧，就每一個船咧都有佢自己獨特嘅 interactive game 嘅，大家自己探索下啦。上到11樓咧就係 Senses Spa and Salon 入邊咧，仲有一個 gym 嘅，咁大家可以咧喺度做 spa 啦，或者做 gym 啦。但係咧啲 spa 通常咧好早已經俾人 book 晒，所以如果大家想做咧，仲快用個 app 去 book。出到嚟 pool deck 呢一層咧，呢個就係 Quiet Cove Bar。船頭呢一邊咧就係18歲以上先可以用嘅，所以就會相對靜啲啦。前面咧仲有一個 poolside 嘅 bar。如果大家想靜啲或者想飲啲好飲啲嘅咖啡咧，可以嚟 Cove Cafe 呢度啦。就有咧專人幫你沖一杯咖啡，仲有其他唔同嘅味道嘅。咁入去咧就可以靜靜地享用你嘅每天嘅 coffee fixer。呢個就係成隻船最正嘅位，一個熱水池啦。出邊咧就望住隻船一路咧喺個海度慢慢地移動，超舒服。呢個詞唔係講笑。出翻嚟合家歡嘅區域啦，呢一度咧必要食嘅咧就係呢一間 ice cream， 咁就係一個咧自助嘅雪糕服務。唔知點解咧，我哋喺度成7日咧都淨係食得一次啫。我而家所在嘅地方咧就係成隻船嘅正中間嘅 pool deck 啦。咁呢個後邊啦，你見到啦，有 Aqua Mouse 啦，呢隻船嘅 slide 啦 ，water slide 啦。呢一個咧就係 Mickey Slide， 咁就係咧俾小朋友玩嘅。另外呢一個範圍就叫做 Funnel Vision， 咁咧前面有個大嘅 mon 啦，每日不間斷咁樣播住迪士尼嘅戲，咁大家可以坐喺度咧享受住日光，而家冇啦，就一路睇戲啦。Here we go! Last one in smells like a rotten ostrich egg, which just so happens to be a natural symbol. What now? How deep is that water, Timon? I don't know, you didn't let me get in. Exactly. Diving can be dangerous, especially when you don't know how deep the water is. You could hit your head on the bottom and cause a serious injury. 喺11樓嘅中間咧，有間叫 Who's It and What's It， 就可以咧買啲游泳用品。如果唔記得咗帶咧，都唔緊要，可以喺度買。11樓嘅船尾咧，有個叫 Vanellope's Sweet and Treats， 帶大家入去望下。可以買 popcorn 啦、甜品啦、雪糕啦、cakes 啦，亦都可以咧買 macarons 啦、嗰啲 specialty cakes 啦。咁當然啦，全部咧要額外收費，但係咧非常之靚。
船上面嘅自助餐廳就係叫 Cabanas。咁呢度咧都唔係全日開放嘅，主要都係早餐同埋午餐嘅時候咧，大家就可以喺度食個自助午餐啦。其中一樣好欣賞嘅嘢咧，就係每一間餐廳出邊咧都會有得洗手，或者咧會有啲濕紙巾派俾你嘅，確保咧大家咧都注意衞生，特別係咧有 Covid 之後。仲有佢迎接你，俾多個 tips 大家，如果大家上嚟 Disney Cruise 咧，11樓會有免費嘅自助飲料機啦。但係咧，如果你買任何嘅或者你嗌 room service 想嗌汽水啊或者其他嘅嘢飲咧，都要另外加錢嘅。所以個 tips 就係自備水樽，最好咧帶1至2個啦。咁你可以有一個攞嚟裝水啦，咁平時如果去 port 可以用啦。另外一個咧就可以攞嚟裝下汽水，咁就可以咧帶翻房慢慢飲啦。上到嚟13樓嘅船尾咧，有個 Goofy Sports， 就有個小型嘅籃球場啦。另外呢度咧有個 mini golf， 唔好講笑，呢一個咧我之前試過一桿入洞。另外有個 Goofy Sports Simulator 啦，但係呢個咧就要另外加錢嘅，要同埋預早 book 定嘅。仲有一個好處，企喺船尾呢度咧，可以咧望到啲浪喺你後邊經過。不過咧就通常都好大風，唔知聽唔聽到我講嘢啦。呢度咧仲有一個嘅乒乓波台啦，同埋咧足球機嘅。嚟到13樓咧，呢度有個 Currents Bar 啦，大家可以嚟咧買 cocktail 啦、買 mocktail 啦，或者其他嘢飲。咁另外再行出去咧，船頭咧。另外都有啲凳啊，可以俾大家咧望住個船頭咧，去睇住個船開啦，同埋咧可以靜啲 relax 下，因為咧嗰邊咧就相對少啲小朋友嘅。另外有個叫 Satellite Falls 啦，都係咧一個俾大家浸水嘅位嚟嘅。最後一個介紹嘅景點咧，就係12樓後邊咧，呢度有一間叫 Paulo 同埋 Remy 兩間嘅餐廳。我哋最尾一晚咧就選擇咗喺 Remy 呢度食呢個高級嘅法國餐廳。至於體驗係點呢？大家可以參考翻上星期嘅呢一段片。俾大家想睇翻成段嘅 Disney Dream Cruise 嘅旅程呢，就下邊有個完整嘅 playlist 啦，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就下條片再見，拜拜。我最愛嘅 Pixar 角色 Wall-E 啊，有冇人記得佢叫咩名啊？